大家好，我係邱之佳石，今日嚟到咗非常宜居嘅地方龍崗中心城啦。龍崗中心城呢度起咗個新樓盤，嗌做宇宏景上雲層，依家賣緊嘅折後價係4萬幾蚊啫。附近啦嘅豪宅啦，公園大地賣緊5萬幾蚊嘅喎。咁呢邊我哋睇睇周邊嘅環境，門口就係一條龍翔大道，係入龍崗中心城嘅主要幹道。對面城市配套比較健全啦，有龍城醫院啦。後邊係一個龍城公園，係龍崗最大嘅公園嚟嘅。咁呢邊呢，就係樓底嘅主體。好，嚟到沙盤嘅模型啊！咁順便俾大家睇睇後邊，就係一個恆溫嘅泳池，室內㗎。咁呢個係一個業主先可以使用嘅一個商業配套啦。好，睇翻樓體嘅主體，咁我哋宇宏嘅景雲上城咧，我哋依家喺度。咁1到3樓啦，下邊會做一個商業嘅狀態㗎，同埋啱先提及到嘅一個室內嘅恆溫泳池。呢個係一個正大門㗎，正大門咧呢度嘅高度咧大概係有9米㗎。咁好，樓梯嘅主體啦，總共有8棟，咁連埋一個幼稚園嘅，仲有一個，就有9棟啦。咁呢3棟咧，正1、2、3棟咧，係在售嘅一個商品房，其他係有公寓產品嘅，包括第4棟咧，同埋呢一棟咧，第6棟咧，係一個公寓產品嚟嘅。咁後邊嘅5棟咧，同埋呢一個6棟咧，係一個回遷房俾原村民嘅。咁呢邊係俾政府嘅一個人才房。好，我哋主要睇翻在售嘅呢3棟。咁目前依家賣緊嘅係1、2棟主賣。第3棟可能要等到下個月。咁呢邊主要係43層高嘅，同埋46層高嘅，總共有。咁分別都係3梯5戶嘅。咁朝向好簡單啦，一個係東南向啦，前面嘅係東南向，後邊嘅係西北向。咁西北向後邊我哋見到有山體，係咪？係一個龍崗最大嘅龍城公園嘅山體，龍城公園嘅山體。好，我依家喺示範單位3樓嘅樓層。咁呢邊係3梯5戶嘅。咁俾大家睇睇過渡嘅一個狀態。好，我哋呢一側嘅係2戶100平嘅。咁正前方啦，係一個每一層得1戶嘅111。咁兩邊呢係118啦。好，宇宏100平嘅3房，一層有2戶嘅。咁入門我哋見到係一個好經典嘅主廳，一家人5口人家住，非常之合適。闊度啦，客廳嘅闊度係有3.6米嘅。露台就好長，個闊度大概係6.2米左右。大家睇睇，連埋第一間房嘅，係啊，望出去嘅景觀啦，係東南向嘅朝向。對面呢係龍城醫院，前面嘅大道啦叫做龍翔大道，就係龍崗中心城一條主要幹道嚟嘅。樓下依家仲喺度建設緊嘅，咁第日會係個花園平台。好，我哋再入屋睇睇，餐廳位啦，擺個圓台坐4到6個人都冇問題㗎。好，嚟到 U 型嘅廚房啦，咁都好貼心啦，預留咗個雪櫃位嘅。呢一側咧可以擺個雙開門嘅雪櫃嘅。咁抽油煙機啊、煮食爐、洗碗機啊、星盆呢啲都有齊晒嘅，入屋會有嘅。當然係明窗啦。咁入屋呢度咧，仲會有做一個玄關鞋櫃嘅，到頂嘅。好，我哋入房睇睇。咁入嚟啦，我哋見到第一個客廁，明廁嚟嘅，乾濕分離。
好，第一間房連埋啱先講嘅客廳嘅露台啦，都比較大㗎，大概8到10個呎左右，10個平米。咁放一個1.5米嘅床，再做一個衣櫃都冇問題。咁呢邊示範單位做咗個書房。好，第二個房我哋先睇睇主人房。咁主人房同第一個啱先睇嘅書房一樣啦，朝向都係東南向，同客廳嘅朝向一樣嘅。睇對面嘅龍翔大道同埋龍城醫院啦。1.8米嘅床啦，連埋個衣櫃啦，空間都啱好。好，睇返套房嘅一個廁所，廁所做咗個乾濕分離㗎。講返呢個浴室嘅空間都比較大。好，睇返第3個房。第3個房放咗個1.2米嘅床喎，做個兒童房嚟嘅。咁呢邊就唔係朝東南㗎啦，睇到對面嘅流動嘅主體啊。好，呢個100平嘅3房2個廁所咧，100平嚟講，空間仲係佈局比較合理，適合我哋5、6口人家住啊。好，跟住落嚟，我哋睇睇111嘅戶型。咁每一層就係得一戶111。跟住我哋見到佢有一個獨門獨戶嘅一個好處㗎。咁門口呢個位，我哋甚至可以攞嚟做鞋櫃。入門呢個面積都唔細啊，大概5到6個方都有㗎。好，我哋入屋睇睇，4房喎，2廳2個廁所。咁做嘅一個係我哋叫做橫廳嘅設計啦，梳化位，咁呢個位置咧會係食廳啦、餐廳嘅位置㗎。咁約有5.6米嘅一個闊景嘅一個露台。廚房呢邊咧，企6個人都夠㗎啦，比較大啊。羹廚嚟㗎，星盤啊、西門子嘅3件套、抽油煙機、洗碗機同埋食爐都有㗎。好，睇返第一個兒童房咧，佢做咗個光線都比較開揚㗎。呢邊房嘅朝向係北向。第二個房擺1.5米嘅床都冇問題㗎。好啦，睇睇第3個房啦。咁呢個單位佢冇擺傢俬，所以睇落比較細少少，可能會。咁實質啦，我哋擺個1.5米嘅床都得。第3個房呢邊係一個客廁，明廁嚟嘅，都做到個乾濕分離，但係好似有啲細喎，個飄窗會比較壓位咯。客廁對面有個主人房㗎嘛，咁主人房呢邊又係個套房嚟㗎。主人房房間啦，擺1.8米嘅床同埋衣櫃冇問題啦。咁佢窗望出去啦係西南向，所以都算開揚㗎。主人房嘅廁所啦，係個乾濕分離嘅西南向嘅一個廁所。
咁佢門呢邊其實仲可以擺嘢嘅喎。好，呢個一個橫廳嘅設計，110平嘅4房。咁如果中意話客廳開揚啲嘅，大啲嘅、闊落啲嘅，咁就可以揀呢啲弧形嘅客廳啦。好，1184房嘅，咁呢邊好正啦。門口呢度嘅位置啦，我哋可以愛嚟做鞋櫃。4房118，咁我哋入屋見到一個玄關鞋櫃一體化嘅到頂嘅。OK， 呢個係一個橫廳嚟㗎，梳化位啦都好闊㗎。咁我哋連埋露台，有6.2米嘅露台，我哋開揚嘅採光係非常之好啦。咁同樣係朝呢個東南向嘅。餐廳嘅位置啦，呢度擺咗個長條嘅餐桌，坐6個人。咁我哋擺圓台啦，甚至乎坐8個人都得㗎。廚房啦，呢度少做咗個趟門嘅，應該係做個趟門㗎。示範單位冇做個門啦。咁星盤啦，西門子嘅3件套，抽油煙機、食爐同埋洗碗機都有。呢邊係預留咗個雪櫃位喺呢一側㗎。咁我哋嚟擺個雙開門嘅雪櫃位冇問題。所以我哋喺廚房呢邊睇到啦，成個廳啦，連埋個餐廳同埋個露台，非常之開揚。因為啦，呢一側佢仲有玻璃，見到個北向嘅採光，所以呢邊可以做到南北通透嘅。好，我哋嚟睇睇第一間房先。第一間房啦，佢係做咗一個書房，位置唔大，面積唔大，咁我哋大概擺個1.2米嘅床。咁同埋我哋都可以嚟做書房㗎嘛，北向嘅。乾濕分離嘅客廁，明廁嚟㗎。第二間房佢做咗個兒童房嘅，咁都擺到書台啦，同埋擺到個1.2米嘅床㗎。咁呢邊因為3樓啦，啱好係平台嘅位置，佢係我哋做示範單位嘅樓層，所以唔係話每一戶望出去都係咁嘅景。好，第3間房，1.5米嘅床，朝呢個東南向嘅。主人房啦，一個3面嘅衣櫃到頂嘅，咁1.8米嘅床啦。主人房嘅採光都比較好喎，東南向，冇遮掩嘅喎，或者呢一側咧有小部分嘅遮掩。好啦，睇睇主人房嘅廁所，乾濕分離嘅。好，118嘅4房。